呢單嘢真係便利店界嘅大新聞。平時喺香港或者日本見到 7-Eleven 啲蛋、沙律、三文治，大家都食到甜甜嚟。而家呢陣日式旋風終於吹到嚟加拿大啦！各位住喺加拿大嘅街坊留意啦，如果你仲覺得 7-Eleven 只係買張飛、斟杯 Slurpee 或者買包薯片嘅地方，咁你就大錯特錯啦！加拿大 7-Eleven 最近宣布要大變身，重點竟然係蛋沙律、三文治。事關 7-Eleven 嘅母公司係日本巨頭 7-I Holdings， 佢哋見到日本便利店啲鮮食 fresh food 賣到好似藝術品咁，又好食到連名廚都讚，於是諗點解加拿大唔可以咁做？日式蛋沙律進場，以前嗰啲乾爭爭嘅三文治要行埋一邊啦。今次佢哋引入日式做法，用更綿密嘅蛋沙律配方，追求嗰種入口即溶嘅口感。唔止食蛋咁簡單，佢哋仲會推出日式炸雞、carriage、關東煮風格嘅熱食，甚至係高品質嘅飯團同咖喱飯。佢哋想大家唔係因為冇辦法先去 7-Eleven 食嘢，而係好似去 cafe 咁，專登為咗份三文治入去。其實今次轉型背後有個大背景，而家啲人少咗食煙，少咗入油，因為多咗電動車。便利店傳統靠呢啲嘢靠錢嘅時代已經過咗去，要生存先要餵飽大家個胃，呢個就係 7-Eleven 嘅新戰略。如果佢真係做到日本便利店嗰種水準，我諗家國嘅打工仔同留學生應該會感動到喊。睇下網民有咩反應？唔少家國華人已經紛紛表示，終於唔使再食嗰啲好似紙皮咁嘅微波爐漢堡啦，希望個皮夠軟熟，唔好乾到好似磨砂紙咁。如果連個日本布店都搬埋過嚟，我每日都去打卡，係唔係好期待呢？我知邊樣你最中意食？多謝收睇，我哋係非常一般707，下次見。